大家好，歡迎嚟到周太頻道，我係周生，我係周太。好歡迎嚟到我哋第一集。咁我哋今日嘅題目就係非洲裏邊一條村落嘅一啲學校教育啦。好，咁咧事緣咧就係我一個半月之前度啦，就見翻我個日本朋友，佢咧就用咗2年時間咧就去咗非洲嗰度教書喎，有間 NGO 請咗佢。咁咧我哋佢教完啦，跟住我哋咧就見面啦。咁佢又分享翻咧佢喺非洲嘅經歷。咁咧咁其實咧主要咧就係嗰一個非常之貧困嘅國家啦。咁其實就喺非洲嘅西南面嘅。咁其實就叫 Malawi 嘅。咁當時咧嗰度嘅食水又非常之污糟啦，好似泥黃色咁啦。咁跟住咧平均嘅壽命咧只係得30歲嘅。咁嗰個朋友去到呢個非洲嗰個國家嘅時候咧，仲話每個禮拜初頭仲成日發燒添嘅，所以好恐怖嘅都。咁嗰度咧係一個即係好窮啦，同埋冇資源嘅地方嚟嘅。咁嗰度多數咧就淨係得番薯同埋番茄食啦。跟住然後咧，如果你想食肉嘅話咧，就要自己去殺雞啊、揾雞啊咁樣樣啦。咁同埋屋頂嗰度咧，即係好似我哋平時以前睇3隻小豬咁樣，可能係用稻草啊，或者係冇添啊，甚至係鐵皮，咁就一個屋頂㗎啦。咁好啦，咁我朋友咧就派咗去南面嘅一個村落嘅學校嗰度教書啦。咁除咗佢之外咧，咁啱嗰陣時咧就亦都轉咗一位新校長喎。咁佢咧就頒咗一個新嘅制度啦，就話咧今年開始咧學費咧就要加到去咧每年咧就要俾10蚊美金每個學生。咁其實咧就好震驚啦成條村，因為其實佢哋咧人均咧每一年一個家庭咧嘅人工咧先係得10蚊美金喎。咁即係話其實咧就係一個天價啦，唔通我唔使食唔使即係交第啲嘢咩咁樣樣？咁其實佢哋之前已經一路有讀呢間學校啦。咁嗰間學校咧就係 NGO 同埋啲村民一齊起啊成啊，已經都有一段時間㗎啦。咁佢哋就俾唔起啦，即係大部分人都咁。然後咧校長咧就話如果你哋俾唔起呢個學費咧，你都可以繼續喺度讀書，但係咧就唔可以考公開試啦咁樣。即係佢哋係一間中學嚟嘅。咁其實嗰度呢個馬拉維呢個國家咧，其實咧大部分人咧都係，因為佢得30歲啦，人均壽命亦都好貧瘠啦。其實大部分人咧係連中學程度都冇啦。頭先有冇講話我大學嗰個學歷係即係1%，係啦1% 嘅人咧先有嘅啫。咁佢哋如果考唔到公開試咧，其實即係都唔係如果你即係簡單嚟講冇一個認可嘅學歷啦，你又唔可以即係你做嘢又唔可以攞出嚟，又唔可以繼續讀上去啦。咁即係其實即係玩啦。係咯，其實就話就算你讀咗咧，都未必揾到嘢做，但係至少你都讀咗啊嘛，係咪先？咁嗰班人咧就好鬼犀利嘅，咁佢哋就好嬲啦。咁當時係去咗校務處嗰度放火喎，咁啊將成個校務處就燒晒啦。咁就等俾咗錢同冇俾錢嘅人咧嘅資料都一次過燒晒，咁啊大家都唔知咯。咁就即係可能係一次過就將成件事就完結咗佢咁咯。咁當時咧甚至咧就係話喺校務處對面咧，其實就係呢個女生宿舍嚟嘅。咁啲女仔就伸個頭出去望啦。咁然後咧，因為就係燒着嗰啲校園嘅時候咧，仲發生爆炸，咁啊整到啲女仔塊面咧都損晒啊嘛。同埋佢哋除咗燒咗學校之外咧，佢哋亦都闖咗入去學校嗰個圖書館度啦，跟住咧就拎走晒嗰啲書啦，就據為己有嘅。因為佢哋覺得即係嗰間學校同埋圖書館或者嗰度嘅資源其實都係屬於佢啦。如果你即係你唔俾我喺度讀書嘅話，咁我就攞翻屬於我哋嘅嘢啦，我哋就自己讀啦咁樣樣。咁即係呢一個放火啊，或者闖入圖書館啊咁樣嘅嘢就不斷持續落去啦，好混亂啦。最後咧，我個朋友咧佢就因為安全問題咧，最後就要去另一個地方教書嘅。
咁其實講呢件事，點解嗰個朋友會同我哋分享呢件事咧？佢就係想同我哋講話，其實喺非洲啦，即係嗰啲 NGO 啦，係令到嗰啲村落可能有好多唔公平嘅事發生啦。咁佢作為一個城市人啦，特別係喺日本一個咁好嘅國家啦，去到嗰個地方，佢知道有呢件事，佢就會反思究竟咩係公義啊、公平啊咁樣樣咧。即係可能佢呢個制度係一個規矩啦，要交學費咁，但係所謂嘅規矩係咪即係就值得人去遵守咧？然後佢就明當嗰啲人已經喺一個咁樣嘅環境下，即係要生存，跟住你再俾啲咁嘅制度佢，然後佢去衝破即係我哋文明社會嘅道德規範去做呢啲嘢，佢就會明點解去咁樣做咯。然後佢就即係佢話呢個故事俾我哋聽嘅時候，咁我哋三個都係好深嘅感受啦。即係因為對我哋嚟講就係、即係可能係好唔同咯，喺即係可社會嚟能我哋呢個城市社會裏邊，我哋可能會講規矩，我哋就即係可能遇到打尖就叫佢排隊，可能呢個食飯就應該要俾足佢嘅錢，但係我哋又冇諗過，原來其實到佢哋咁樣去壓迫一啲可能非洲人嘅時候，佢哋其實會選擇去反抗。咁另外即係再講遠啲，就係即係其實之前都一路有諗呢樣嘢嘅，咁但係聽完呢個故事就係諗翻其實所謂 NGO 或者西方社會佢帶俾非洲人嗰種文明或者知識，其實係咪真係你需要嘅？係咪真係一個文明咧？即係當一個人如果佢30歲就已經係死㗎啦，多數跟住佢亦都只係有番茄同埋番薯食，跟住然後水亦都係唔乾淨，屋頂亦都係冇嘅時候，究竟所謂攞啲錢嚟讀書讀嚟做咩咧？係有冇用咧？因為我都曾經一開頭聽佢介紹嗰個國家就話啊，有得1% 嘅人係可以讀大學嘅。咁我都有問佢，咁啊如果讀完中學之後畢業，咁係咪會有好啲嘅生活咧？係咪會有工咧？因為我好懷疑究竟有啲咩工作啦嗰度。咁佢都話其實都冇咩特別工作俾嗰啲人做嘅。所以其實可能咧就話日本朋友就話可能佢哋讀完嗰啲書攞完嗰啲知識，可能學完 chemistry， 可能學完 biology， 咁但係實際對佢哋畢業之後出嚟謀生，其實可能係完全冇幫助嘅。咁最後就分享多一個故事啦，就係嗰度非洲咧，佢就有一個沙漠化嘅問題啦。嗰度嘅人冬天咧就一定要斬樹，然後咧去生火取暖，因為咧就會凍死嘅。咁咧，但係咧你一斬樹咧，又會越嚟越少樹，跟住然後咧個沙漠咧又會擴散啦。咁所以荒漠化啊嘛。係啦，咁所以咧嗰個政府咧就頒咗一條法律，就係話唔可以斬樹，斬樹咧就係犯法嘅咁樣樣。但係就連即係呢刻，如果你唔斬樹，又會凍死喎。咁究竟我點解仲唔斬樹咧？係咪先？你 set 個規矩唔俾我斬樹嘅，唔斬樹就即刻死。咁其實即係可能唔斬樹，即係複雜咗子孫。但係可能如果我呢刻唔斬樹，我死埋，我就連子孫都冇啦。咁大家可以諗下會點揀啦呢個。好啦，咁今集嘅時間咧又到啦。咁呢個希望我哋下一次就會俾大家第二啲題目啦。周太頻道耶！如果中意就 like 或者 subscribe。我哋啦，拜拜。